MPF 大信封唔睇得唔得？俗称懒人基金嘅强积金预设投资策略 DIS 今个月实施，几乎每个打工仔都会收到来自受托人嘅信。因为只要你被界定为冇落清晰指示，就会收到信。唔好以为曾经填过投资指示就一定唔关你事。听下专家点讲，有啲写到系加埋系多过100%。即我哋呢间受托人嘅处理方法，就会将佢转咗落去以前嘅 default fund 度。所以你呢啲都系其中一个例子，何谓不清晰指示嘅？积金局资料显示，全港900万个 MPF 账户，约300万个都系冇为新存入嘅强积金存入投资指示，当中唔少系打工仔转工嘅时候冇处理好上一份工嘅强积金供款账户。收到信第一时间应该点做？你哋唔该尽快应该打翻去佢哋个热线，解答翻关于 DIS， 你哋系咪受影响？其实呢一样嘢咧。你想問到最清楚咧，就最好 one on one 咁樣講。如果你假設你唔一個主動去揾翻個受託人嘅，佢一個自動嘅機制將你啲資產去撥落去 DIS 嘅。所以收到 MPF 大信封一定要睇。不過就算你收到信，由發信日起計，都有42日時間考慮揀唔揀懶人基金。退休錢嚟㗎，唔好急住決定。唔該你諗清楚啦，唔該你諗清楚啦，唔該你諗清楚啦。到底要想些什么？星期四看下一集《懒人包》了。